我哋結婚有6年啦。自從我哋有咗 BB 之後，一直都喺鄉下生活，經常都有人會講，年紀輕輕踎喺農村有咩前途？喺嗰啲咁嘅鄉下地方，真係可以揾到錢冇？我哋作為普通嘅農村年輕人，冇有背景又冇有資源嘅情況下，我真心咁好實在咁同大家分享一句心里話：喺農村最好、最公平、門檻最低嘅出路，就係做自媒體，拍短視頻，冇使跟風，冇使攀比，就係通過鏡頭咁去記錄下鄉村嘅日常啊，傳遞一啲正能量。我哋喺農村做自媒體都有1年時間啦，喺呢1年時間，我哋都係毫無保留咁分享我哋做自媒體嘅一啲真實經歷啊，一啲踩過嘅坑，以及係學到嘅經驗，亦都有一直喺度鼓勵更多嘅返鄉創業青年勇敢咁嘗試開始。但係嘅話，一路上都聽到好多嗰啲不同嘅聲音，有人話而家先開始，太遲啦，冇機會啦。又有人講話，普通人想做網紅，簡直係異想天開。有好多嗰啲不友好嘅聲音，但係我哋冇咁樣認為。我哋呢1年時間又冇炒作，又冇套路，就係靠住日復一日咁堅持啊，得到咗好多人嘅認可，真係好多謝好多謝。踏踏實實咁助農，的確係為呢個家庭增加咗少少嘅收入，雖然唔係大富大貴，但係足夠安穩咁養家糊口，對得住良心，又能夠陪到小朋友嘅成長。我哋始終都相信喺立足於鄉土之上，好好咁做事，一樣係可以闖出屬於自己嘅一片天嘅。